我係胡君戰，今日見唔到我手上 Spiderman 係 Spiderman， 你見過未啊？你未啊？唔好錯，呢個就係 Spiderman。今日要講一個關於 Spiderman 嘅故事啊！首先大家知道 Spiderman 係一個英勇嘅人，嗱，佢會救人嘅。如果你係壞人，佢就會有冇打死你？好。佢有一日俾人捉咗，點解俾人捉咧？因為佢蠢，就咁樣啦。好，佢俾人捉咗，每日俾人折磨，喺度轉佢個頭。但有一日喎，轉佢個頭唔想轉得咗，轉得咗喂，係轉得咗。聽過未？睇落去幾好食，係咪？番茄咧，將佢切食落，身體都食埋，都合翻埋，塞掉大開，即係潛水員見到佢，係見到條屍體，上帝又將佢送咗天堂，但係佢唔想自己跌咗落去，跌咗去18層地獄。俾人整死咗。今日嘅故事到呢度，多謝。